Hello，大家好啦！今日就係打呢、個黃泉之主宰神靈超絕啦，係啦，咁即係伊邪那美靈係啦。咁樣就我諗你哋見個標題都知呢場發生咩事啦，係啦。咁樣都個陣其實介紹嚟都冇乜意思啊，其實就閲讀嗰個位可以變成水巴蝦咯，其實就至於打法上面方面呢，咁就係一批就卡右上角啦，Battle One。咁樣就正常嚟講應該二批都卡到係卡到左上角嗰隻嘅，係啦，但我呢場卡唔到。咁其實如果你如果你閲讀放二批嘅，咁因為依家呢隊水貓同閲讀都係貫穿卡唔到噶嘛，咁就要睇你水碟同埋孖組個位係放幾多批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孖組係放3批，咁就3批卡係啦，咁樣放4批有4批卡，但係4批卡有個問題就係冇咁穩啊，係啦，咁所以就一般都係建議2批或者3批卡到先嘅啫。咁3批應該會易卡過2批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咯。跟住呢一關就 Battle 2就係先卡巴哈先嘅，係啦。咁樣如果你中途開到回血牆都會爭咗少少，咁其實最好就唔好開回血牆住先嘅，係啦。咁呢下就水碟冇得卡，咁就唯有拉水貓條線嚟殺嗰隻巴哈，係啦。咁樣真係嘅，你呢關就你搞掂咗巴哈線咧，其實就易打好多嘅，係啊。跟住就你搞掂完巴哈咧，就搞掂右邊嗰兩隻紅鬼，係啦。因為紅鬼佢哋4槍嗰個追蹤彈其實都幾痛嘅，呢一點要留意下。同埋如果你想 set 位喺下一關卡黃泉個 match， 即係貫通 match point 嘅話咧，咁你就大約預你攞碎貓或者閲讀嚟拆黃泉下邊嗰個弱點，係啦，下邊即係依家你見到呢個弱點。如果你大約平拆到佢呢個弱點嘅話咧，咁你就會停喺佢個貫通 match 位度啦，係啦。咁依下閲讀唔得啦，唔夠落，咁就卡唔到啦，應該。跟住呢一關就係如果你卡唔到嘅話咧，咁你就要留意啦。咁都係要殺到巴哈先嘅，係啦。你關都係殺到巴哈先嘅啦。其實基本上你打藍美玲或者你要疊藍美玲嗰陣時，就唔好搞咁多花樣啦。你又搞掂咗巴哈先，因為你搞掂巴哈嘅同時咧，你中間你會撞到啲友情咧，咁啲爆小怪、回血小怪就會死晒㗎啦。就好似你而家見到咁啊！你而家見到場面得翻隻黃啦，咁同埋啲地雷留意啲地雷幾時爆咯。咁樣就拉條線拉入去，咁隻黃雞都瀕死狀態啦。其實就你拆 match point 可能會令到你一場快1分鐘咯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因為呢一個 battle 嘅都係打1分鐘到嘅啫。係啦，咁樣就我個人建議係打掃類嘅極王會好過飛行嘅極王嘅，係啦。咁你雖然話水，但係你打一隻飛行冇乜所謂啦。咁例如我而家打水嘅，我覺得冇乜所謂嘅。但係如果你要帶雙極運嘅話，其實我真係建議唔好帶2隻飛行，係啦。你帶2隻飛行會有少少麻煩嘅，其實會。因為地雷4彎爆咧，有時你2隻飛行真係會打到啲地雷會爆嘅，係啦。但係如果你3隻掃雷咧，咁就會好好多個情況。咁呢一下就呢一場啲位有啲衰，係啦。因為你頭先留意下，其實除咗水碟同埋水貓之外咧，就冇人殺到上邊嗰隻八卦怪。其實嚇呢下就有時，如果你真係啲人喺晒上邊，得一隻喺上，唔係啲人喺晒下邊，你係得一隻喺上邊嘅話咧，咁你一定要殺咗隻八卦怪先係啦。如果唔係你下邊，如果你真係唔好彩，你卡唔到中間嗰2隻咧，咁你真係會食爆死嘅，係啦。呢個情況我試過1次。係啦，咁樣就有經驗可以話俾你啲，就係巴哈係次要，係啦，係呢一關應該得呢一關巴哈係次要，其實或者如果你覺得其實你位靚，其實你都可以打個巴哈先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你位唔靚嘅話咧，都係要打咗八卦怪先嘅。特別係一種你淨係得一隻，你淨係得一隻蟲喺上邊嘅話，就非常強烈建議你搞掂隻八卦怪先啦，係。因為你預之後個3彎自己殺嗰陣時殺唔到噶嘛，因為你就求神拜佛係啦，求啲追蹤彈射死隻嗰隻叫咩？嗰隻八卦怪啦，係啦。如果唔係，其實都冇第二個方法可以解決噶啦。
當你啲人屈晒喺下邊嘅話，跟住就呢一關就 Battle 5就大巴哈呢關啦。咁我個人習慣開水貓嘅，係啦，咩情況都係開水貓嘅，一開水貓一係開媽祖啦。咁呢場會唔會開咧？應該都會開，因為水貓個 SS 非常之大力，其實加工個倍率其實都幾高。呢一下就係主要係切兩隻水巴蝦為主，係啦，你見到切幾下就死晒啦，係啦，跟住同時開埋個護血牆啦。咁你留意下，如果你依家你右邊嘅護血牆係重疊咗咧，咁如果佢傷害比開右邊咧，咁其實你打落去啲打落係唔夠血，甚至係回緊血嘅，係啦。咁樣就我呢下就選擇開右邊嘅原因就係呢度啦。咁依家真係開始大約數住咗巴蝦幾時咩啦？幾時放向右擴散係啦？咁你都係向左擴散，咁呢啲人就主要都集中去右邊避難啦，係啦。咁你而家見到4個一字啊，咁即係其實就開㗎啦。咁遇到呢下殺唔殺到？殺到就唔使食佢唔使食佢嗰下啦。咁你見到其實呢隊個血量其實非常之穩係啦，而家又係滿血有皇關。咁滿血有皇關都成功感啦，但係其實唔係必須嘅，係啦。咁呢又係啦，呢一關巴哈優先過800怪嘅，係啦。特別係我呢一隊咁多自動追蹤友情嘅情況底下咧，咁就唔使驚殺唔到啦。同埋其實你頭2彎殺咗啲800怪，其實都唔係幾好，係啦，不利於你之後要回血嘅。咁最好就打到巴哈先啦。咁但係其實如果你好似我呢隊咁，其實有少少麻煩嘅，就因為其實呢隊真係太少反射啦，係啦，得2隻反射。咁2隻反射，咁如果你要卡2隻巴哈嘅話，咁即係其實你要2隻反射連住喐，同埋你要完美卡到先得嘅，係啦。可能有時你真係要放一隻巴哈喺度，預卡唔到啦，係啦。咁呢下就加速苦碌碌卡埋佢啦，非常之靚嘅一場血量，係啦，繼續滿血。跟住就係拉水馬條線。其實如果你冇中間個波，其實你拉線可能會拉得仲好。好痛啊！其實呢個雙重能量環，如果即係你而家見到我啲人咁唔貼嘅情況，但係都食咁多傷咧，咁其實如果貼嘅話，其實即係如果你同時食晒2個，再加埋佢重流咧，其實就非常之撳啊！個傷害會係啦。咁我就因為你要記住頭先係水碟，係咪水碟開兩邊回血牆咧？咁如果水碟喐完之後咧，應該冇曬回血牆噶啦。咁黃嘅攻擊模式都幾單調嘅，其實佢好少一次過出3招技，係啊。咁一係就出完能量環之後就出毒，係啦。一係出完毒之後等2彎出能量環，咁都可以記一記。其實佢啲攻擊模式，有小怪喺度就非常之麻煩啦。所以都建議黃泉靈呢關不嬲都係小怪優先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又係啦，咁就先打右上嗰隻巴哈先，因為你見到其實我得一隻水貓係對應上去逼一隻。咁如果有需要嘅話，媽祖都可以喺呢一回度開機啦，直接射隻巴哈，唔使射隻黃泉靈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但係而家就咁睇個情況，應該都唔使開媽祖招技啦。嗱，如果你係媽祖肉線嘅話，咁就可能開媽祖招技會好啲啊。一見到其實隻巴哈都瀕死狀態啦。咁一見到我咁高血，我都唔使驚，就去咬隻巴哈，係啊，咁所以都直接開技打啦。因為水碟唔開技，其實都冇嘢做。因為你喺即係你搞緊其他怪嘅同時咧，咁就唔好打隻黃啦，費事打嬲隻黃，咁隻黃打人就會變痛少少嘅。咁所以依家你寧願打小怪嗰陣時，真係唔好打黃係啦。咁隻黃唔嬲嘅話咧，咁佢啲技其實唔痛嘅，係啦，就咁樣啦。你見到其實就好靚咁清晒啲怪，咁血量仲有1半，咁回血牆應該仲有2枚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就唔使驚。雷貓呢下就應該掃咗下邊一隊先，跟住再彈左邊場回血嘅，嚇，跟住順便再打個弱點，好殺埋，好恐怖喎個傷害。繼續係啦，一個非常之健康嘅血量啦，咁你見到黃泉靈就好似好輕鬆咁係嘛？咁如果你一清小怪清得唔靚嘅話咧，咁就其實幾麻煩係啦。咁所以你都諗住攝底卡4隻小黃泉先啦。咁一關係小黃泉優先嘅，跟住再到巴哈，再到800怪係啦。特別你媽做呢一招其實幾好嘅係，如果你頭先好似我向下射咁樣，其實都 OK 嘅。
即係咁樣啦。但係其實就因為你見到其實隻小黃鹮嘅就死啊，咁我不如索性射8下係啦。咁用追蹤彈，其實你見到飛咗2粒嘅啫，2粒定3粒就飛死咗隻黃鹮靈啦，係啦，非常之靚啊！孖咗啲下，因為食咗劍啊嘛。咁樣就可能頭先講完咩小黃鹮靈優先先㗎，咁你會射小黃鹮靈。但如果你頭先根據咁嘅情況，其實好明顯你會射8下好啲啦，因為8下一滴血都未扣過啊嘛。咁啲小黃鹮好似仲有一回先打人，係啦。咁樣其實就再下一槍越毒喐，其實都殺到嘅啫。咁如果越毒嗰下，唔係即係如果孖咗嗰下 SS 射唔死小黃鹮嘅，咁你就越毒就可以唔使開 SS 就咁橫片隻小黃鹮都可以殺到嘅。咁呢下就係孖做 SS 點解射8下嘅原因啦，係啦，呢啲就少少嘅臨場應對啦。咁可以睇一睇孖做嗰個 SS 咧，咁一粒飛彈應該係可以殺到一隻8爆怪嘅。咁其實你只要祈求一粒飛彈飛咗落去隻8爆怪度咧，咁其實就 OK 啦。咁樣就3隻，咁樣就其實黃鹮力真係好少。龜係多過，唔係蛋係多過龜，係啦，經常性都係龜係好多，黃鹮靈真係好多龜，係啦。咁你而家見到佢有呢個小號嚟啦，咁其實大概就擊暈咗97暈，係啦。而家見到之前打過幾場就成班龜啦，係啦。咁樣爭2隻擊暈啦，咁佢俾咗3隻我，係啦，得咗1隻出嚟。係啦，咁9月20號應該係9月20號。咁樣你睇翻，因為黃鹮靈就3月出啦，係啦。咁但係佢3月出係假出啦，咁佢之後休息過2個月，咁即係大約你當佢5月出，咁大約4個零月。如果你綿延拆嘅話，其實應該4個零月就可以擊暈嘅啦。係啦，咁依家你見到就少咗隻黃鹮靈，好似唔記得加佢落選拔度，係啦。咁依家加翻啦，居然唔記得加。咁咧你見到選拔就夠10超擊暈啦，再加埋一隻擊暈嘅江川，同埋66暈嘅川正，67暈嘅白啊，同埋43暈嘅阿法狼，係啦。阿法狼出咗4次就43啊，其實應該44嘅，係啦。咁係啦，預9次到啦，跟住仲有5次係啦，降多5次就 OK 啦。咁如果降多5次啊，咁大約要多3、4個月啦，係啦，真係要3、4個月。如果佢冇任何超絕活動嘅話。咁就睇埋隻水爆啦，係啦。咁水爆好似都未加選拔，係啦。咁9運啦，咁1次9運係啦。咁第一次9運其實係就我覺得之後打會感覺會好啲啦，係因為第一次少啊，同埋第一次我仲要執下片咁樣就打得未必夠多。咁下次如果有機會，我覺得水爆係有機會一次係20隻以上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可能水爆會快過火爆擊運添。咁就睇一睇個電積啦，係啦，咁樣就450就啱啱好啦，係啦，跟住就超絕都係咁樣啦，係啦，冇乜特別，跟住就3000幾次唔係3000幾次究極，係啦，即係其實仲要有時我係會用大號單刷嘅喎，係啦，咁小號只會喺屋企嗰陣時先刷嘅啫，咁如果用大號單刷嗰啲時間嗰啲次數就應該有5000幾次一連埋嘅話。咁冇乜特別啦，係啦。咁而家仲係種類數係啦，但係佢改版之後，即係5.6之後就會變咗係極運自由數啦。係啦，咁樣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晒啦，拜拜。